大家好，歡迎收睇2025年10月11號嘅週末早課。喺開始分析股市之前咧，希望大家都幫忙訂閱一下我哋嘅頻道喎。我哋頻道咧都可以俾到大家好多嘅資訊啦，咁都希望大家多啲分享俾更加多嘅朋友仔認識我哋呢個頻道嘅資訊啦。咁當然啦，如果啲資訊係幫到你嘅話咧，都不妨俾個 like 我哋啦。咁首先咧，我哋睇睇今個禮拜嘅大市市況先啦。好，嗱，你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企鵝爸爸嘅獨家市況圖啊。嗱，呢個市況圖咧就係 update 到去星期五收咗市之後啦。呢幾日咧個市都係向下回調嘅。咁星期五收市咧就係26,290點啊。咁你見到咧之前我哋都講過啦，個市寬咧其實係一級一級咁落嘅。個市寬呢度最高位咧係一級一級咁落嘅，即係話而家咧就算嗰個恆指不斷創咗新高之前，但係個市寬咧其實一頂低過一頂嘅。咁其實就呢個市寬就唔係幾即係升得唔係幾健康嘅，同埋呢個大型股市寬都係啦，大型股嘅市寬都係一頂低過一頂嘅。咁而家咧恆指嘅市寬咧就係44.9啊，啱啱星期五收市就係44.9，咁就喺中間位置嘅，即係話咧冇超買，亦都冇超賣嘅。大型股嘅市寬咧就係36.3啊，36.3，亦都係冇超買冇超賣。全部股嘅市寬咧就34.1，亦都係呢個咧就介乎喺個偏低少少嘅水平啦，即係如果34.1咧低過50咧，就屬於一個偏低啲嘅水平啦。咁但係亦都係未去到一個超賣區啊，好似呢啲咁低過25樓下呢啲咧，就係超賣區啦。咁一年咧裡面試過3次低過超賣區啫。今年以嚟係3次咧係有個超賣區嘅，就係1月嘅時候啦。1月嘅時候嗰個市去到19,000點最低嘅時候。咁去4月嘅時候啦，4月就係呢度啦，都係跌穿20,000點嘅。咁其後咧就係喺9月嘅時候咧，就曾經都跌穿過25呢個水平嘅，就係無論恆指啦、大型股嘅市寬啦，同埋咧就全部股嘅市寬咧，都係喺呢個時間跌低過25，但係呢個水位嘅。咁所以上一次咧就有一個超賣嘅情況俾我哋買翻，咁咧結果就嗰個指數又再次創咗新高啊！咁但係咧而家個指數咧就要開始回調咯噃，而家指數，但係個指數咧就開始呢幾日咧就成個禮拜都跌緊啦，呢個禮拜咧都跌得比較多噶啦，都1000點以上啦而家。咁如果你睇翻個期指咧，星期五收咗市之後，期指係更加係急跌咗成1300幾點添。咁陣間我哋會喺個圖表裏面再同大家分析啦。咁對於而家嗰個收市個市寬唔知即係如果收市會點啦。而家個收市市寬咧就未去到超賣嘅，即係話咧你唔好咁快搏反彈住啦，因為佢可能個市寬都未去到低位。你要等個市寬去到低位嘅時候咧，你先至去搏反彈啦。咁咩為之低位咧？咁起碼都低過20先開始，即係部署呢個反彈啦。如果佢未到嗰個階段咧，佢可能跌完可以再跌㗎。即係好似呢個咁咧。如果你喺中間位置嘅時候，你就已經開始搏反彈啦。咁咧最尾佢臨尾急跌嗰下咧，就會令到你咧就坐艇啦。咁記住翻嗰啲數字先啊。恆指市寬44.9，大型股嘅市寬咧就36.3，而全部股嘅市寬咧就34.1。好，市寬我哋暫時講到呢度先啦，我哋跳落下一 part 嘅圖表分析嗰度。嗱，跟住落嚟咧，我哋睇啲指數嘅表現啦。嗱，我哋先睇香港嘅恒生指數先啦。
嗱，先睇翻個周線圖先啦。嗱，周線圖咧，我哋睇翻個大圖。嗱，如果我哋睇個大圖嘅話咧，個市喺最高位嘅時候咧，就喺2018年啦，就曾經試過係33,484。咁而由呢度一路延伸落嚟啊，至到2021年啊，嗰陣時就31,000幾啊，31,100幾。咁再延伸落嚟呢條線咧，嗱，大家見到就係啱啱好啊，今次就係到咗呢個位啦。所以而家呢個位咧，點解有咁大阻力咧？就係因為無論周線圖又好啦，月線圖都好啦，其實都係去到呢個阻力位。呢個阻力位啱啱嚟到呢度咧，就係咁啱就係呢個位嘅27,000。27,300、27,000至27,500咗緊啦，呢啲位啦。因為呢度咧條線好多年啦，好長啊。因為佢是但喐少少咧，或者你條線嘅粗又爭啲咧，咁呢度已經爭緊100-200點噶啦。咁大概就係27,300至27,500，就係呢一波嘅上面嘅阻力位啦。而且呢個阻力位仲要係大嘅添。好，再咁睇翻近少少啦，嗱，近少少即係譬如可能係今年啦，年初至今啊，譬如或者舊年到而家，呢個都係周線圖嚟噶。咁個恆指都係沿住呢個通道上去嘅。嗱，佢落到底嗰度就彈翻上嚟，落到去到頂咧，佢又落翻去。咁而家咧又去到呢個通道嘅頂部咯喎。嗱，呢個通道嘅頂部而家都係介乎喺27,300至到27,500，嗱，都係呢個位係一個頂部嚟嘅。咁咁啱上個星期咧就啱啱就掂到個頂部啦嚇，掂到個頂部少少，跟住就今個星期就換翻落嚟啦。好，嗱，我哋再睇翻恆指嘅日線圖啊。咁我哋開翻啲平均線出嚟先啦。咁啊，如果我哋日線圖咧要睇翻個黃金比率咧，咁我哋就由呢度畫到上嚟呢度啦。嗱，咁第一個回吐嘅位咧就係0.236啊嘛。如果你由19,260點開始計咧，計到上嚟上邊啦，而家最高位嘅時候就27,381。如果要回吐翻0.236，咁個數字咧就係25,400啊，25,400度樣嘅。咁啊，如果以夜期計咧，就已經係跌穿呢個水位噶啦，即係已經係跌穿25,400噶啦。咁啊，下一個位咧，如果0.382咧，就係24,200喎，24,200啊。咁即係話咧，有機會呢一波嘅回調咧，係有機會介乎喺0.236至到0.382之間嘅。咁呢度都頗遠啊，就係呢度都就算呢度都相隔咗成差唔多接近都1000點啊，呢度都有1000點啊。嗱，因為佢之前呢度升上嚟咧，升咗8000幾點咧，其實基本上都冇乜個大嘅回吐啊。由呢度就有少少啦，咁但係就之後都冇一個比較完整啲嘅回吐咧，係真係回翻落去0.382嗰啲水位，都未試過一次，即係升咗成8000點都未試過一次係跌翻去0.382嘅。咁啊，呢一轉就睇下會唔會啦。咁就啱啱就即係中國嗰邊咧就宣布咗啦，就將啲稀土就即係限制出口。咁就其後咧，特朗普就可能又話唔同習近平會面啦，又或者係要收中國嘅100% 嘅關稅啦。咁所以咧近排咧即係星期五啊，突然間個貿易戰咧就好似升溫咁啦。咁所以如果你見到係期指嗰度咧，期指嗰度就已經跌咗成1300幾點㗎咯喎。期指就已經跌到落去25,000嘅水平㗎啦，即係如果講期指啊，因為星期一翻嚟我哋唔知啊，即係現貨唔知去到幾多。
但係期指就已經係跌到落去25000嗰啲水位得啦，即係話已經跌穿咗25400，即係0.31啊。至到24200嘅中間啦，咁啊以25000係呢啲位咯。咁嗱，但係咧現貨就未必係咁恐慌嘅，因為現貨咧就可能到某啲位咧就會有人接貨啦。咁但係如果佢有個裂口效應出嚟嘅話咧，就可能真係星期一都有機會係跌超過1000點都唔出奇㗎。嗱，你睇埋而家現有嘅指標啊，咁啊，呢個星期一點嘅情況咧，我哋暫時都未知啊，因為咧啲消息咧就傳得都幾混亂嘅，有時又話會同佢特朗普咧，有時又話會同習近平會面啦，有時又話唔會啦咁所以要等下個星期咧啲消息穩定咗啊，真係會唔會有個會面出嚟啊？有個公告，大家兩個國家都有公告啊，咁就會明朗化翻啲啦。喺呢個時間咧，就唔適合做一啲買賣決定啊，因為如果唔係咧，好可能就會震走你噶啦，因為可能突然間跌千幾點落嚟，你啲貨走晒，跟住突然間佢下晝可能升翻500點，又或者升翻起碼都一半上嚟咧，咁變咗咧，你之前好早走咗貨嗰啲咧，你就可能會輸得比較多啦。又或者你咧就可能心急想追貨啊，原來跌完1000點，都後邊仲有幾日仲要再跌嘅，咁就最好要等嗰個市咧就穩定翻少少，大家先至去睇下有邊啲值得去直博嘅股票再買啊。咁啊，留意住恒指個位咧就係25400啊，25400啊，第一個支持位25400，睇下會唔會佢盤中可能跌穿嘅，但係可能收市有冇機會上翻25400嗰啲位啦。如果企唔翻住25400咧，下一個位咧就要去到差唔多接近20000嗰啲位噶啦。呢度咧就係之前嗰啲低位啊，都係差唔多喺25000嗰啲位嘅。嗱，咁啊指標方面咧，第一個向下嘅指標 CCI 已經係穿咗啦，跟住恒指啊呢度咧就係佢由藍燈咧一路上嚟都係藍燈嘅，由藍燈就轉翻黃燈啦。星期五就第一日轉咗黃燈啦，即係話代表佢嗰個強勢咧就已經停止咗啦，即係一路以嚟佢向上強勢就已經停止咗啦。其餘嗰啲指標咧都暫時都接近啊，接近差唔多係即係去到零嗰啲位置啦。譬如有張盤喺零線以上就接近零啦。莊家線咧就暫時未跌穿嘅，暫時未跌穿。咁之後會唔會跌穿咧就唔知啦。咁啊，如果跌穿咧呢個上升週期啊，即係話由19000幾點上嚟呢個週期咧，就可能成段就完結啦。嗱，跟住咧就再睇埋 A 股啦。嗱，A 股咧啲指標就全部都仲係向上當中嘅。好啦，加上而家仲係 keep 住係多頭排列啦。有張盤仲係零線以上啦，莊家線亦都喺佢上面嘅喎。咁同埋呢兩日咧，雖然間港股跌咗幾日啦，但係 A 股咧嘅上證仲有拉升指標仲出現緊喎。呢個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呢個拉升指標依然仲有喺度啊。雖然間唔係咁強啊，呢個拉升指標唔係呢度前面呢啲咁強，但係都依然仲係出緊呢個拉升指標啊。咁而上證呢度咧，佢就用翻下邊啦，最低嗰條呢度最低嗰條20天線啦，用翻個20天線做個止損，即係3733啊，即係嚟到呢度咧就要小心啦，即係跌穿咗咧，如果你有貨嘅話，都可能要走緊啲啦。嗱，跟住咧，我哋睇埋美股。嗱，美股原本咧上個禮拜都係創緊呢個高位嘅，嗱，今個禮拜就開始有啲回調啦。尤其是尋晚咧就公佈完即係呢個
即係貿易戰再升溫呢個消息之後咧，咁個美股都大跌嘅。嗱，呢日就跌咗878點啊，道指。咁嗰個有莊盤咧就由零線以上就轉翻咗零線以下啦喎。咁啊 CCR 咧亦都係喺尋日啊，即係再之前幾日咧就跌穿咗啦。咁佢同港股亦都一樣喎，原本一直以嚟嘅藍燈咧強勢狀態就轉翻做黃燈啦，因為星期五嗰日咧就跌得都幾多下，咁啊直頭係轉咗做黃燈。咁個走勢咧就有啲似港股啦，不過港股咧就唔係跌好多喎，佢反而就一炮過去跌咗成800幾點，會唔會引到啊港股星期一都會有機會追翻同美股差唔多嘅跌幅？咁嗱道指而家嗰個支持位咧，我哋睇翻下邊呢個 EMA 線啊，咁呢條咧就係講緊45,364啊，45,364就係佢而家嘅支持位，好接近嘅啦。嗱，至於納指啦，納指呢一波上嚟，我哋又重新劃過去嗰個黃金比率。嗱，近嗰個0.236啦，0.236嗰位咧就係21,100，21,100，即係第一格落去咧就係21,100。咁而家咧就距離都比較遠嘅，你而家呢刻距離都比較遠。咁佢個指標咧亦都係暫停啊，即係之前咧就全部強勢嘅，上個禮拜我哋都講㗎。咁佢仲係全部強勢啊嘛，上個禮拜，所以我哋上個禮拜都仲未叫做睇上㗎嘛。咁結果佢都係一路升到上星期五先至跌啦。咁星期四都仲創緊新高啊。咁所以上個禮拜我哋繼續睇上咧，係佢都係有做到呢樣嘢出嚟嘅。不過星期五咧係因為有個消息帶動啦，咁啊直頭就挫咗落嚟啦。咁然後而家嘅指標係咩咧？而家咧就係拉升指標就出咗暫停。暫時就冇咗拉升指標啦。CCI 亦都向咗下，有莊盤又未跌到零線以下嘅，莊家線都仲未跌穿嘅。咁所以而家第一個支持位咧就係講緊21,152啊，呢個納指嚟㗎，納指支持位就21,152。至於標普啦，標普我哋又重新再畫多次嚇。咁佢嗰個有莊盤咧就係零線啊，仲喺零線以上嘅，仲啱啱黐住個零啦嚇，即係而家仲係啱啱黐住個零線嘅。咁呢個拉升指標咧，亦都係暫停咗啦，拉升指標暫停咗，CCI 亦都向咗下啦。咁我哋重新再喺呢度畫個嗰個黃金比率啦，因為都已經比較遠啦。咁佢呢個0.236嗰個位咧，就係第一關啦，就係6,309，6,309啊，呢度6,309就係佢啱啱下邊嗰個支持位所在啊。咁亦都係比較遠啊，因為佢一路升上嚟咧，都係未斷過啊，即係未曾試過一個比較正式大啲嘅回吐。咁嗰個強弱勢指標亦都係由藍燈轉翻黃燈啦。嗱好，咁啊幾大嘅指數啦，包括港股啦、A 股啦、美股啦，咁我哋都講完啦。咁我哋跳落下一 part 講沽空啊。你見到呢個咧就係累積沽空嘅情況，咁就係更新到去10月3號啦。咁啊最新嘅累積沽空嘅金額咧就係平保就496億，阿里巴巴就382億，
美團咧就312億，騰訊就270億，紫金就排第5，就251億。咁啊，紫金咁嘅市值咧都有200幾億嘅沽空，都算好誇張噶啦。比亞迪就排第6，就219億，小米就189億，百度就185億，跟住就寧德時代3750咧就都有超過130億啦。咁啊，頭嗰10隻累積沽空最大嘅就係呢啲啦。咁啊，下邊仲有理想汽車啊呢啲啦。嗱，跟住咧我哋就睇翻即係呢個星期啊嗰個沽空嗰個變化。咁我哋先睇咗平倉先啦。嗱，平倉咧最大嘅咧就係隻700啊700，其次咧就係5號仔匯豐都有平倉嘅喎，跟住就939建行，跟住就3800都有平倉嘅，跟住咧就係2800啦，盈富基金都有部分平倉1398跟住就941中移動呢啲都有平倉嘅，388啦、2318啦，同埋1299。嗱，呢個就頭嗰10隻平倉最大嘅股票啦。嗱，睇平倉咧，咁我哋就睇下加沽啊。嗱，加沽最多嘅咧就係呢個3690美團就加沽咗45億，跟住咧就係2899紫金就加沽咗23億啦，1024快手就加沽咗21億，就3750寧德時代就19億，1347華虹。嗱，呢啲之前升得多嘅都開始有加沽啦，9988都開始加沽翻啦，9626康方同埋9888百度，嗱，呢啲都係有加沽啊，超過10億以上嘅。仲有一隻就1208啦，都係加沽10億以上嘅喎。咁啊，呢啲大家就要留意啦。咁啊，見到加沽啦，仲有一隻1772啦，贛鋒鋰業。咁即係話啲鋰電池嘅3750呢啲都開始有啲要即係回吐跡象啦。咁大家要睇睇啦，呢啲電池股。咁就美團啦，嗱，美團本身都已經係跌咗落嚟㗎啦。咁佢咧反而就個沽空就暫時都未停止喎，即係原本就可能跌緊嚟嘅，不過就又加翻上去啦，嗰個沽空金額。咁啊，睇翻美團啊，近排嗰個累積沽空啦，原本咧佢係跌緊落嚟嘅，即係平緊倉嘅，突然間咧又加翻上去喎，突然間又加翻上去啊！咁啊，睇埋其他嗰啲啦。嗱，反而騰訊咧，嗱，騰訊都係有啲平倉嘅，即係平咗倉之後，咁反而騰訊就冇話，即係嗰啲沽空就加翻去之前嗰個高位啦。咁啊，頭先就係3690就係上翻之前個高位啊嘛。咁啊，騰訊就似乎就啲沽空平咗倉就冇再加過啦。咁反而咧就阿里巴巴咧就近排個沽空就突然間加大翻啦。嗱，越嚟越見到啊，近排阿里巴巴嘅沽空咧就原本係落咗低位啊嘛，突然間因為佢升得太多啦呢2個禮拜，
就升到上去差唔多接近190蚊啦。咁就啲沽空突然間就增加翻啦。咁啊，留意翻隻阿里巴巴嗰啲沽空。咁如果咁高位，即係個沽空咧又上翻咁多咧，咁所以阿里巴巴都可能近排都要回吐翻啲啦。嗱，睇完沽空報告咧，我哋就睇下呢個大行持股變動。嗱，呢個禮拜咧都個市都跌嘅，咁大戶都冇乜點樣買嘢啦。咁你見到700啦，咁但係其實700咧就有買有沽嘅，咁你見到有買有沽啊，咁所以基本上都唔係話特別買700噶啦。咁另外有一隻咧就9999喎，啊，做一隻就9999，就可以留意下啊，唔見有沽嘅999，但係就買嘅啫啊，就沽就係沽邊啲咧？就係頭先有講啦，有騰訊咧就有買，亦都有沽。咁9988阿里巴巴就集中係沽貨啦，因為升得咁高咧，都開始集中沽貨啦。跟住仲有隻1024快手啊。9992就沽咗好耐噶啦，啲大戶都開始慢慢一路沽緊落嚟，因為個市去到咁高啦，咁同埋咧就之前如果你要一路部署第4季嘅話咧，就可能要沽緊啲賺咗好多嘅，咁可能啲錢嚟抽下新股都好啊，咁啊抽完新股都可能分分鐘賺到嗰個錢咧就多過你繼續係持有呢啲股票嘛。咁啊，跟住就仲有隻9660啊，都係沽貨對象嚟喎。9660地平線機器人，9618京東，京東都係啦。咁咧就睇落嚟咧，就似乎係近排就沽啲科技股多啦。咁你要留意下嗰個科技股指數啊，有機會就由今次個跌市啊，就可能由嗰個科技股指數帶動啦，因為啲大戶沽都係沽呢啲啊，都係沽呢啲啊。咁至於咧過去嗰個星期咧，港股通究竟流入邊啲啊，同埋流走邊啲股票啦？就阿里巴巴雖然間就大戶沽貨啦，咁但係港股通咧就成個星期都有流入嘅，就流入咗211億，騰訊就流入咗69億，中芯就流入咗29億，地平線機人咧就22億，快手就係19億。嗱，呢個咧就唔係去到星期五啊，大家就唔好誤會，就呢個係上個星期由星期一至星期五嘅總和，就唔係嘅，就去到應該係星期三嘅啫，因為佢係 T+2嘅。咁五大流出嘅咧就係盈富基金啦，流出咗61億。咁國企指數啦就流出咗21億。咁所以咧指數基金都流出咁多啦。咁所以個市就你見到要回調咁多日就咁解啦。咁仲有啲建行啊、電信股啦、中電信同埋中國移動啊，都係呢啲都係流出緊嘅。好啦，最後咧，咁我哋就睇埋呢個每週選股。嗱，呢個星期咧就嗰個股份數目咧，就因為嗰個市就跌翻啦，突然間就大跌咗啦。咁嗰個股份數目咧就縮細到得翻34隻啦。咁而家有34隻嘅。咁同之前4日幾隻比咧就少咗啲啦。咁27號咧銀娛咧入咗嚟咁多禮拜之後咧，就終於都走咗啦，咁啊，大家可以比較翻嚇，由入嚟嘅時候，6月嘅時候入嚟，咁啊而家9月走3個月時間，如果你係呢度持有咗3個月，咁你嗰個你有幾多啦？嗱，譬如我哋可以睇翻，
我哋如果6月21號，嗱，當你由6月21號嘅時候就持有啦，開始買入銀娛啦，咁持有到而家佢離開咗啦，就到而家持倉都係賺19% 嘅，咁如果你按最高價計咧，就賺咗30% 啦。呢個就係中長線選股咧，就幫你哋揾到一啲比較即係坐得穩陣啲嘅股票啊，即係中間都唔會點樣去大波動嘅。嗱，咁另外走咗嘅咧就有隻1167，嗱，今個星期咧係冇新股份夾嚟啊，留意係冇新嘅夾嚟，只有走咗嘅啫。咁第二隻就係1167啦，跟住就1783， 1801信達就上個禮拜三入嚟，今個禮拜又冇咗啦，因為個市唔靚啊，個市唔就佢就算啱啱入到嚟咧，都唔係升得好多，跟住就離開咗啦。跟住就18772018瑞聲，瑞聲都好耐噶啦，咁而家亦都係佢就離開咗我哋個選股器啦，即係中長線選股個表啦，2280啦，2610啦，呢啲都係已經離開咗2610。3692啦，3738啦，6185啦，同埋6699，呢一紮都係走咗嘅股票嚟㗎。今個禮拜就冇一隻新嘅加入嚟啊，全部都係以前現有嘅股票，只不過係現有股票裏邊咧有成差唔多10幾隻咧就俾人剔咗出嚟啦。咁而家剩翻低嘅咧就34隻，剩翻低係34隻。咁譬如有邊啲咧？舜宇啦，仲有藥聯合啦，力勤資源近排都升得幾靚，仲有中國黃金啦，呢啲黃金股都仲有好多喺度啊。仲有一類咧就係啲旅遊股啦，譬如同程啊、攜程啊，呢啲仲喺度嘅。咁另外仲有啲就創新藥嗰啲啦。恒瑞醫藥啦，呢啲創新藥啦，歸創通橋啦，和宜 B 啦，爆菜圖啦，呢啲都係啲創新藥，百隻神州啊，仲有呢個啦，康寧傑瑞製藥，因為咧舊年即係今年啦，講緊今年嗰個市升上嚟咧，第一波就係講呢個 DeepSeek 啦，第二次令到股上嚟咧就係啲藥股啊嘛。咁近期個市上嚟咧就係靠啲黃金或者金礦股啊嘛。咁所以呢度咧3個板塊咧都有嘅。呢3個板塊都有喺度嘅。咁所以我哋中長線選股，所以就會揀到一啲令到個市慢慢即係升上嚟嗰啲股票啦。咁再就係心動公司咧入咗嚟都一段時間嘅，好耐嘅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即係佢會而家嗰個表現，即係一個市種跌緊落去咧。呢啲股票咧，呢啲屬於比較優質啲嘅股票咧，佢都係暫時都冇俾我哋踢出呢啲，大家要留意下啦。咁你可以 cap 低個圖啦。咁好啦，今個星期咧嘅針做到貨咧，就先同大家講到呢度啊。咁以上咧只係啲個人參考嘅資料，冇任何投資建議嘅。大家投資之前咧，你自己衡量翻個投資風險，同埋問翻自己投資股份啦。咁咧最後就幫忙就呼籲大家就幫忙訂閱下我啲頻道啦，咁令到我哋頻道就可以更加多人可以欣賞到。咁下個星期咧就再同大家做功課，拜拜。